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黑貓。今次呢又係黑貓骨場系列啦。今次去紅山站附近嘅骨場，我哋一齊自費實測下個環境質素係點啦。Let's go！今日去紅山站，咁呢，如果大家搭高鐵嘅話，深圳北站一個站就係啦。如果喺福田呢，就直接紅色4號線搭到過去呢度。如果喺皇崗呢，就搭到去福民轉紅色線，又係搭到去嗰度。去到紅山站，跟住呢要行好遠先去到嗰個骨場，所以呢諗住 call 車過嚟大概10分鐘，跟住去到呢個，今日諗住去呢個，跟住呢度仲有百合里啊、水蓮華。側邊有個商場，球星，勁肥啊！依家上6樓去揼瓜，6樓就係呢個康泉，價錢呢度有更衣室，咁呢就換件衫先。淋浴間嘅樣，跟住洗護用品，就係咁樣嘅。換好衫啦，跟住呢個係吹頭區，呢個係桑拿房，護膚品同埋刷牙用品，雪條。呢個係嗰啲山楂餅、糖、餅乾、茶啦，有啲嘢飲。佢呢個榴蓮係另外收費，跟住嗌咗個椰青，呢個就免費嘅。呢個甜麻好飲，有啲水果，有雪糕啊！限領1次，黑咁大呢個，呢邊都好多嘢飲喎，唔使上面領。王老吉都有啊，依家下撚嗰個王老吉嗰個，跟住呢個係餐廳，宵夜係夜晚12點，即係凌晨啊。呢個係吸煙房，有啲休憩空間喎。電競遊戲室，無需投幣喎。哦，係咁嘅喎，玩車、玩槍，跟住有蟲洞，有簾嘅呢個女士專區嘅蟲洞，幾好喎咁樣。有艾草房。哇！藥材味，焗桑拿㗎。跟住呢個係恆溫鹽洞，呢間 iPad 冷氣房喎。佢有個電影院、足球吧，跟住呢個呢就係打機嘅呢啲街機。然後呢邊呢又有大堂。啊！齊睇波，睇波。呢個就係電影院。佢有講今日嘅賽事啊，1點係下輪啦。佢就係咁樣可以睇波，跟住大家飲酒。電影院呢啲見到好似 K 房咁嘅嘢。真係喎，播緊嘅喎，睇緊戲，有冇人睇緊啊？唱 K 嘅，哦，兩邊都有人，呢邊都係蟲洞。呢個打機，每個手牌下面1個鐘。佢呢個打機房，仲有夾公仔機。
呢啲公仔，上面有免費 board game，呢度玩 board game 啦，同埋咧書，跟住呢度都有啲小蟲洞，跟住呢度有啲位啦，大家可以喺度玩啦，喺度 hea 啦。自助餐28蚊一次，消費滿336免費餐，早餐免費，晚餐收費，宵夜收費。7至11，6點半至8點。大堂有人食煙，跟住呢頭先食水果個位呢又有人食煙，但係好似明明禁止吸煙嘅喎，冇人捉嘅。佢啲梳化係咁嘅，跟住有個電視，前面呢都有電視。係咯，呢度係禁止吸煙嘅喎。大個牌，但係佢就冇點捉咯。跟住呢，佢大堂係呢度啦，呢個位啦。然後上面呢係有包間嗰啲，大堂就貴20蚊咯話。佢呢電視有好多都係壞嘅，冇反應嘅，完全冇反應。佢呢個呢勁殘眼咯，跟住呢佢快捷鍵只可以校聲音咯。勁殘眼勁光，有得睇戲啊！後面呢就睇緊波，做緊直播，跟住呢度呢就睇電影，跟住呢度呢就按緊腳。佢啲西瓜都幾甜喎。呢個 Harness 嘅雪糕綠茶味，有個 Minion 小黃人，綠茶味雪糕，綠茶味濃郁，幾好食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凌晨2點呢，大堂佢就熄燈可以瞓覺，但係場波未睇完。準時開閘，有啲湯、小龍蝦，有啲肉，有啲雞、鮑魚、串燒、炸嘢，有蜆，有五花肉，有菜，有土豆炒好。哇！啲人拎掂咗小龍蝦，我都拎咗好多海鮮。12點準時開場啦！見到佢都有 keep 住 refill 嘅，咁所以大家都唔使擔心冇嘢食。呢度啲房係咁嘅，咁咧瞓覺就係呢個樣，開燈就係呢個樣嘅。啲房咧有個裝飾嘅電視，冇插線嗰啲，開唔到噶喎。點解要咁樣整？咁咧平日過夜就係3點後先可以俾你知有冇呢啲房過夜咯。如果係星期5、6日咧，就係要6點後咯。好啦，大家睇完一輪，覺得呢個場地點呢？咁呢個湯泉呢，比想象中大啦，同埋呢，佢係禁煙嘅。可惜呢，我見到好多人食煙咯，而且嗰啲職員係唔會制止佢哋，甚至係邊食邊喺走廊行嘅時候，職員喺側邊陪同添啊！咁呢樣呢，就真係差啲啦。雖然佢黐晒呢禁煙嘅 logo 啦，但係如同虛設。不過呢，佢呢度環境都大啦，咁所以呢，如果冇人食緊煙嘅時候呢，就冇煙味嘅，即係嗰啲煙味都散得快嘅。咁呢個湯泉嘅賣點呢，係除咗有娛樂設施之外呢，亦都有免費自
自助餐嘅，滿指定金額咧就可以食免費自助餐啦。咁咧佢嘅全日早餐咧就係免費嘅，而晚餐同宵夜咧就係需要額外收費。如果消費滿300幾蚊咧，就包埋晚餐同宵夜嘅。佢嘅自助餐都比想象中多款式啊，有肉類亦都有海鮮，而最多人拎咧就係小龍蝦啦、鮑魚同埋豬手嘅。不過呢啲嘢食咧就唔係好熱，即係暖暖地啦，大家咧就唔使有咁大期望噶啦。而佢設施除咗有得睇波啦、唱 K 啦、玩遊戲機之外咧，亦都有得玩桌遊啊、睇書啊，同埋有酒吧嗰啲嘅。咁我睇咧佢可以免費飲一杯酒啦，包1個鐘嘅玩 P5 時間，而呢度嘅雪糕雪條都係免費食嘅，亦都有超多嘢飲。呢啲亦都係大場嘅好處啊！女賓嗰邊熱水都充足嘅，不過個簾咧係少少頭啦，係睇到人哋沖涼，不過咧就打蒙咗嘅。而免費嘅衫咧係比較低胸啊，疊啲有少少冇安全感。收費嘅衫咧就係圓領嘅，就加28蚊。另外女賓咧都有乾蒸房，可惜咧就冇大浴池，呢樣就比較出色啲啦。而且每個位置咧其實有好多呢啲兜啦，有啲人喺大堂度食煙都用嚟做煙灰缸，都比較多人喺洗手間度食煙嘅，都有啲兜仔咁樣。咁大堂按摩嘅梳化比想象中少喎，而佢嘅電視咧都唔係部部可以用到嘅，有啲係壞嘅。上房按摩啲電視直頭係裝飾啊，根本就睇唔到。如果大家想喺房間過夜呢，佢平日係需要3點後先可以過夜，而星期5、6咧就要6點後啊，朝頭早6點，即係確保咧冇人按摩嘅時候先有位俾你。不過呢度都有蟲洞嘅，有耳塞、眼罩啊、被嗰啲提供，所以大家都可以喺蟲洞度過夜。咁就嚟翻個最後評分先，按摩質素咧就會俾7分。我想講大堂有好多短裙嘅後生女，跟住幫我按嗰個都幾靚女。而大堂按摩咧，甚至係可能好過上房中式按摩。唔知係咪因為太型過去定不嬲大場都係咁上下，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體驗下大堂按摩咯。佢嘅足浴咧，佢係由頭按到腳咯。咁因為我腳比較攰啊，所以咧就要求全部按晒腳就得噶啦。但係嗰啲後生嘅小姐姐咧，相對幫我按嗰個咧就唔係好大力嘅。環境設施方面咧都俾7分，咁就都算乾淨舒適嘅。如果冇人吸煙就更加好啦。服務方面都係7分。有啲咩問題啊？其實都好容易揾到職員啦，同埋行過好多都會打招呼，即係比較樂於助人咁樣。不過如果嚴謹禁煙呢個守則嘅話，會更加好。地理位置呢，就係6.5分，佢係唔近地鐵站嘅。而紅山站呢，大家過嚟其實都近嘅。如果搭高鐵過嚟去到深圳北呢，搭一個地鐵站呢，就到紅山站噶啦，或者福田站4號線直達呢個紅山站，所以都唔算太偏遠嘅。咁價錢方面呢，就喺呢度400幾蚊包大堂按摩同埋上房中式按摩，包埋自助餐同過埋夜。大家覺得貴唔貴呢？歡迎可以喺下面留言話我知。今次嘅分享又差唔多啦，中意呢條片記得讚好同埋訂閱黑貓教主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ピカピ、ピカチュウ、ピカピカピカチュウ、ピカピカピカチュウ。